我送上嚟嘅就係油菜，又幾靚喎！佢唔係嗰種咧，嗱攞嗰啲豉油咧浸晒咁樣淋，我係好怕嗰啲豉油咧咁樣喺上邊淋嗰種嘅。然後鳳爪亦都到啦，係咁樣嘅，佢好似炸得唔算話好爛嗰種嚇，都各有千秋啦嚇。老茶樓係咁嘅，下邊墊花生。好傳統嘅做法啦！我哋今次喺香港咧，我想食呢間喺深水埗。我係好中意食魚肉燒賣嘅，我可以食好多。嗱咁樣嘅深水埗金華，一落雨咧，大家就手忙腳亂。睇嚟呢場雨咧都仲幾大啊！呢啲咧就係近期嘅驟雨啊！各位觀眾，大家早晨，又翻到嚟市區啦。咁啊，出咗去外邊幾集。我而家所在位置中山七路，冇錯，又係中山七路。其實我哋拍攝生活嘅影片，大多數都係圍繞呢度。咁啊，今日咧就去飲早茶嘅。而家咧朝頭早8點半都未夠，個個急急腳趕翻工。對面呢個樓盤準備有個陶居喎，勁喎！咁同埋大家睇下嚇，係咪好耐未見過有人指揮交通咧？係啊，以前細個嘅時候咧，我最記得喺中山5路同埋北京路嗰個交界位咧，有條人行天橋嗰度下邊咧係有個警察叔啫，嗰陣好似仲未有分交警定警察嘅。咁咧係有個人交警指揮交通，因為嗰陣有一段時間仲要係冇交通燈嘅嚇，話交警入手你先至行得，仲要記交警嗰啲手勢，我哋考車牌。依家咧就揾個靚女企上去，幾後生，好似大過我哋嘅女幾歲咁嘅啫。咁至於先頭我哋上嚟嘅 C 出口咧，如果你唔上嚟路面，因為路面咧要行樓梯嘅，喺地下商場嗰度一路行咧，喺鏡頭正前方一路去，其實就係西華路啦。去西華路咧食嗰個燒鵝嗰間咧超正啊！於我哋依家咧就喺前邊嗰度飲早茶，冇嚟一早食燒鵝嘅一個叫做力信西關雅竹。咁啊，佢起咧又起咗好耐嘅，地理位置極優越㗎啦，雙地鐵老城區，望到陳家祠。但係我哋之前喺對面好多年啦，嗰個賣樓叔叔講過啊，個哥哥唔係叔叔，佢話呢度爛尾好多年啦，最尾因為確實地理位置夠優越，咁啊所以咧佢哋先做翻嘅啫。咁同埋咧呢個地產公司係好得意嘅，佢好中意接嗰啲半爛尾啊，唔好講爛尾，又或者嗰啲叫翹口撐手嗰啲地方嚟做樓盤嘅。咁但係咧就成本低嗰啲，而且地理位置好。譬如話我哋去到三角市市場，哇！大家都可以想象下幾亂啦嚇。佢裏邊有一塊好細嘅地，就係佢哋嘅公司㗎啦。咁樣嘅喎嚇。場又幾旺喎，又有便利店啦，呢度啊準備整啲食街啦，不過未進駐嘅。咁啊，仲有餐廳都準備開門啦。咁係嘅，對面啊楊濤廣場已經係咁旺啦。呢度咧，如果佢呢度整啲地鋪，應該都唔會太差生意。至於我哋咧就嚟呢度啦，食為先遮煲，咁啊飲早茶咁啊已經證實過佢哋飲早茶。如果上到去冇位嘅話，就過去對面稻香啦，應該有嘅嚇。阿叔叔都飲飽茶落嚟啦。呢間老字號1987啦，係啊，我哋幾間分店都成日去。而家朝頭早6點8折點心，7點鐘開工。咧，我哋仲猛咁話，應該有位嘅，咁又未必喎。有冇？哦，我見到有位啦，嗰度都有窗邊位。幾條腸粉片，睇下有冇。
我哋又咗嚟茶樓啦，咁我而家坐緊呢個咧係功夫茶位嚟嘅，就7蚊一個茶位。然之後而家呢個時間段咧嘅點心係7點8折，咁啊如果我哋可以再快手啲，半個鐘頭之後搞掂啊6點8折，咁但係冇所謂啦嚇，唔使咁急，因為飲茶嘅精髓咧係坐，慢慢坐，眼花撩亂讀餐牌時間我哋已經落好單啦，因為可能差唔多9點好多人埋單，落單特別慢嘅。咁啊，我哋點咗5款點心，咁啊，因為咧連埋中午飯一齊食，而且咧呢個鳳爪啊，個女好想食啊，咁啊，因為今日要翻學佢冇跟住嚟嘅，加之早排落雨咁啊，冇辦法啦。咁啊，先講下打字先，即係全天茶事啊，24小時除咗瞓覺嘅。係，即係啦，除咗天黑嗰陣之外嚇，凌晨時分以外。咁啊，我哋坐緊呢個窗邊功夫茶7蚊位，咁啊可以揀普通茶位啊嚇，咪爭2蚊有佢啦，係嘛？小點7蚊，靚點28蚊。咁啊，我哋點嘅咧都係大點居多嘅啫。咁即係打埋折咪8蚊啦嚇，呢啲8蚊啦。咁啊，即係鳳爪貴啲，蒸點啊23，打完折都係20蚊度咯。豬手麵有豬手麵咩？炸麵腸、韭菜餃，冇落豬手麵咩？算啦。咁咪算啦。有小籠包、油菜。咁然之後啲嘢食咧，其實好老實講啊，同我哋去其他地方食到嗰啲都大同小異啊，飲茶。咁蝦餃啊、鳳爪，但係咧亦都有少少唔同啊。先頭我睇過麵醬蒸排骨啊，呢個係有少少唔同嘅。咁啊蝦餃呢啲咁啊，黑芝麻糕。我記得細個咧去廣園路嗰間食維鮮咧都有食過呢個，不過係咪以前嘅味我唔知啊。蒸豬手都有嘅，佢哋係有，係啊。咁啊幾特別嘅啲點心。錯咗啊！變咗咁嚟到呢度咧，我就奇怪點解老婆一早啊點呢個生菜，唔係話要豬手麵嘅，即係生菜都好都唔係貴，但係咧後尾睇翻呢邊啊，先知道原來咧係咁嘅。話得唔靚啦，第一個佢以為我哋落咗油菜，咁啊其實想要個雲吞麵、牛腩麵啊咩改成豬手麵，由佢啦嚇，冇所謂啦嚇。炸肉粽係剔子呢啲咧最好啊勾翻呢度。喺而家呢個時候啱就係呢個時候，咁啊我哋播放緊嘅咧係板符我哋飲早茶嗰集影片啊，咁咧有觀眾就話睇完嗰集片咧，佢係好中意呢種。好中意嗰一種舊茶樓，自己一籠一籠去攞，睇見嗰樣先攞。呢度咧就唔係嘅啊。但係呢度都係舊茶。都算係舊茶樓啦，咁嘅。有啲直頭就係數碼點單嗰啲，大家都有睇過我哋影片啦。呢種咧就中間嘅咯，就勾紙勾完紙啊落單。去嗰種有連鎖得好多連鎖嗰種。係啦，連鎖得嚟又貴嗰種啊！連鎖我哋都中意去嘅，譬如稻香啦，但係稻香平啊嘛，平就得㗎啦，冇所謂嘅其實。因為我哋平時唔係話食一餐半餐㗎，係平均一個月唔係一個星期起碼一餐咁啊，貴唔掂啊嘛，係嘛？飲茶啦。天河嗰間麻麻地。天河嗰個麻麻地，但係同大家講下古仔啊。我哋點解今日過嚟呢度咧？除咗買餸啊嗰啲，梗係啦。其實餸唔使買好多，我唔怕講埋，因為買咗好多菜喺屋企。我哋咧就想去香港，咁去香港咧，我哋就要去陳家祠前邊嗰度去簽注，咁啊攞個卡咁去簽，咁就得㗎啦，好方便嘅，20蚊定25蚊啊，我唔記得咗啦嚇。咁另外咧就老婆嗰個駕駛證啊，雖然冇開過幾次嘅，咁但係都要去換㗎，就到期啦佢個證。咁啊去嗰度咧就有得換駕駛證嘅，即係到期就要自動換自動機，就唔使話好似香港咁去排隊又咩。識埋咁點啊？唔係我講埋香港先，香港咧好似話要去運輸署啊咁樣又要申請又成㗎嘛，呢度唔使嘅。就係現場喺嗰部機度做體檢，即係睇下有冇色盲啊，隻眼仲睇唔睇到嘢啊嗰啲咯，啲手指仲齊唔齊啊嗰啲咧。咁然之後就發個證俾你，過幾日寄去你屋企嗰種咁樣咯。係啊，好先進嘅。咁嗰啲啊到時再講啦。不過送上嚟咧就油菜，又幾靚喎。佢唔係嗰種咧，嗱攞嗰啲豉油咧浸晒咁樣淋，我係好怕嗰啲豉油咧咁樣喺上邊淋嗰種嘅。全部都係味㗎嘛，咪先鹹嗰頭啊嘛，呢樣抵讚喎嚇，佢係擺喺後邊，
你可以點少少，又或者唔點都得。咁啊下邊嗰啲實會有多啲豉油㗎啦嚇，呢個幾好。香港我哋去香港咧有幾個地方想去嘅，咁因為我哋星期日係要趕翻嚟廣州去飲喜酒啊，連我香港阿三叔都翻埋嚟，咁啊好隆重嘅。咁咧講起我香港阿三叔咧，佢係曾經帶我去深水埗一次飲茶，推車仔嗰種。咁咧我就後尾而家查到個名啦，仲有做緊嘅，我唔記得證實咗係唔係，就叫中央飯店啊茶樓啊，喺深水埗嘅，即係嗰啲上菜嗰啲姨咧，好大年紀嗰種咧，推住架車仔咁樣魚翅包、魚翅餃咁嗰啲咧，咁樣嚟上點心嘅。咁啊，我哋係最中意嗰種，因為睇到啊嘛，係咪先？然之後咧就可能會去廟街啊，我哋係會去廟街，至於係咩時段唔知啊嚇。咁然之後我哋可能會蓮香居，香港唔叫蓮香樓，叫蓮香居飲茶，因為一定要試下香港飲茶嘅，我哋係叫蓮香居嘅。咁另外咧，我又想帶我老婆去上山頂太平山，坐下嗰個纜車。咁啊，又係嗰啲到時再講啦，因為頭尾夾埋係得一日嘅啫嚇。我哋會揸車去深圳，然之後大概10點鐘到先至出發，坐車落去香港咁嘅。大概就係咁啦。你第日仲要係啊，第日仲要趕翻嚟。星期日要去順德，星期六晚就要趕翻嚟嘅啦，咁咯。咁啊，到時再算啦嚇。呢個時候鳳爪亦都到啦。係咁樣嘅，佢好似炸得唔算話好爛嗰種啊，都各有千秋啦嚇。老茶樓係咁嘅，下邊墊花生，好傳統嘅做法啦，都係。去香港咧，我哋係會喺香港住一晚，就唔會漏夜趕翻深圳嗰種嘅。不過咧，據說有啲人玩得特別慳錢啊、節儉咧，係會漏夜趕翻去深圳咁樣一簽2次咪得咯嚇，唔好搞呢啲啦嚇。平啲嘅酒店400-500蚊咯，係啊，千聲嗰啲唔好啊。總之500蚊頂籠600人民幣嗰種咯。你開始食炸麵腸粉都到埋啦啊，就係咁啦。因為觀眾就話廣州係冇炸麵腸粉，梗係唔會啦。就叫你攞生菜呢度嘛。咁我開始食生菜先啦，生菜都幾好嘅，整得幾靚。炸麵腸，全部都係嗰啲最靚嗰啲部分。係廣州係有炸麵腸或者叫炸兩腸粉。咁咧小食店通常好少嘅。小食店嘅堆埋一堆。係因為你要準備炸麵其實幾麻煩嘅，但係咧茶樓就有嘅，連鎖式嗰啲咩銀記啊、華輝嗰啲都有嘅。夠茶樓。冇錯啦。中間咧就係搭住一條油炸鬼，其實就係咁。通常咧香港就會叫炸兩腸飯咯，都幾好啊，好滑啊，係好滑。咁你點預製啊？唔係油炸鬼咪預製咯，鬼唔可以叫預製。我哋所講預製意思係現場猜粉喎，咁你食即係喺好遠嘅地方做好咗運過嚟，可能會係喺重慶，可能會喺外地做完運過嚟，嗰啲先叫稱之為預製。預製啊，更加似嘅感覺就係落咗嗰啲保鮮劑。就係擔心佢保鮮劑過多，都幾香口，同埋份量都夠多。咁但係個炸麵咧，中間嗰個油炸鬼就肯定唔脆㗎啦。咁樣做咗之後，接落嚟試個女嘅一隻鳳爪啦，試隻呢隻啦，呢隻大嘅幾好喎！最初以為佢係嗰種炸得唔係好腍嗰種啊，辣味又夠啱好，又唔會太鹹，又唔會好多油，同埋有少少甜味添。佢個醬搞得非常之好，呢個哇呢個好啊！最初送上嚟嘅時候，我睇見點解個樣咁樣唔係嘅嘛，冇理由嘅，老字號完全唔係啊！以為好難食嘅，佢係唔會炸到好過火。有啲咧雖然好啊，但係咧炸得多嗰啲咧就比較容易索汁啦。其實我中意嗰啲嘅，講真。佢呢個咧就唔算炸得好過火，但係咧一樣啲汁入得到去，調味好與眾不同，唔會話淨係得個鹹，係會有幾種複合嘅味道嘅。
有辣啦，有甜啦，有鹹啦，有少少似第一次食到鳳爪嗰種感覺，又唔會炸到嗰個外皮爛晒咁樣。我哋嘅點心都送晒上嚟，真係夠多，中午飯一齊食嘅。呢個煎餃，呢個小籠包，但係小籠包個樣好似比我想象中唔一樣啊！食咗先講啊，試下個煎餃啊，豉油鳳爪。呢個煎餃咧，佢又冇配辣醬㗎。其實咧，好多廣式嘅茶樓咧係唔會配辣醬嘅。先頭我睇見其他嗰啲叔叔咧，嗰個炒麵都唔錯。咁啊，就係諗住有嗰個雲吞麵，就唔要炒麵嘅。誰不知上咗個生菜。咁啊，但係個生菜都抵食㗎，10蚊雞，同埋佢整得幾好啊！朝頭早食啲生菜，食啲蔬菜，真係幾好呢個。佢又唔會話霎到出晒水，好靚喎煎餃，好與眾不同喎，同我哋平時即使係芳村食嗰啲都唔一樣嘅。個皮好薄啊，同埋都脆嘅，唔算勁多油咁啊，少少梗係有啊。裏邊又係我中意嗰種啦。咁啊，再講多次，我點解嗱食啲煎餃咁標準，個皮較薄唔好爛。韭菜咧同肉嘅比例一定要好，咁啊韭菜啊多過肉啦，肉咧一定要係碎嘅，唔係嗰種好似牛丸咁會搭住嗰種唔得嘅，即係佢嗰啲煎餃咧，你剝咗個皮之後咧，裏邊啲肉會散嘅，咁就肥啲好啊。同埋咧，裏邊啲肉咧千祈唔好咬下有嚿筋，係啊，所以就落啲唔靚嘅肉落去嘅。呢個咧暫時冇。我哋今次喺香港咧，我想食呢間喺深水埗嘅，我係好中意食魚肉燒賣嘅，我可以食好多嗱咁樣嘅深水埗金華美食，深水埗昌華街20號，記住啊！我係一個好中意食魚肉燒賣嘅人嚟嘅，咁啊加少少辣椒豉油啊，超好食。但係其實我唔係好中意食燒賣嘅，我好怕裏邊嗰嚿肉咧一嚿好大嚿肥肉咁嘅。但係魚肉燒賣就唔會有咁嘅情況咯。唔係試埋呢一個，有5隻嚟㗎。呢個小籠包，咁多款我最滿意就係個鳳爪。至於呢個咧，我就試下小籠包啦，係咁樣嘅，裏邊都係肉嚟嘅。最終埋單係80蚊嘅，超抵食啊！抵啊！係啊，就係個鳳爪貴啲嘅，其他都正常啦。反而個小籠包就有啲失預算咯，嗬。呢個好食啊！係啊，排骨、腸粉，仲有蘸兩嘅腸粉。咁咪點？不如等埋個餃子落去，可不會散隻餃子。紅味啊，散啊，即係佢會啲皮爛。係，好似小籠包食成2粒，鹹咗啲咯，係。同埋而家呢個時候咧，就天已經黑啦嚇。咁咧阿叔叔咧就憑佢嘅經驗就話可能會有冰雹。咁但係咧我睇新科技咧，即係嗰啲天氣預報啊，就冇話有，咁啊唔知啊嚇，或者有嘅。係喎，呢個天氣預報講未來3小時廣州越秀區天河區有強雷雨，咁啊要快啲啦！而家9點幾嘅喎，個天已經變成咁啊，好似準備天黑咁啊！我哋快手啲去前邊辦證中心辦咗個證先。如果唔係咧，聽日唔使去啊！希望今日落晒啲雨，聽日就唔落咯。天咧好似有嗰啲霧咁啊，係啊，即係濕氣好重啊，可能佢啲雲層好低啊。咁咪叫為咁咯。今年啲天氣都係好反常啊！嗰啲咩厄爾尼諾現象，我話係希望聽日我哋去香港係順順利利啊。不過咧，就算聽日唔去都冇乜所謂嘅。聽日唔去咧，我星期1去啫嘛，係咪先？但係據說星期1又係大雨喎嚇，唔知點啊？到時先算啦嚇。咁啊，或者星期3、星期4去啦，先去辦咗個證同埋整咗佢嗰個駕駛證先。咁啊，我哋國內駕駛證係5年嘅，首次申領咧就咁嘅，有好多規矩嘅嚇。唔可以上高速公路啊，但係咧要有人陪伴，有超過3年駕齡以上就可以上高速公路嘅。咁然之後要貼張紙喺後邊，好似香港咧個車牌有個 P 字咁嗰啲咧，話俾人聽啦，我係新手嚟嘅，實習期嘅。咁然之後每5年換一次，好似換第一次換證係咁咯。
咁啊，然之後如果你想話揸嗰啲大車啊、咩泥頭車啊嗰啲咧，就要再考過㗎啦嚇。已經落起雨啦，我哋要行快啲啊！嗰粒雨好大嘅。咁同埋我哋都醒目㗎啦嚇，即係有帶遮，都或者係辦完證就翻屋企，唔好再去買餸都得嘅，因為屋企啲餸都夠多。翻嚟呢個路口啊，前邊咧陳家祠地鐵站C 出口啦嚇，先頭咧咪有個靚女交警喺度指揮交通嘅，唔喺度咯喎已經。呢度咧更清晰睇到個天啊！個天氣預報咧該準嘅時候好準，佢近嗰啲咧，即係未來1-2小時咧係好準，因為佢睇到嗰啲衛星圖啊嘛。遠嗰啲咧係一啲都唔準嘅，我可以講啊。譬如佢話啱啱過去嘅週末啊，星期日咁啊，係咩啊？週末又泡湯啊，唔好講粗口啦，都係咩事都冇。咁啊，週六嗰日先至離譜，週日都仲大雨啲。週六嗰日咧，即係星期六啦嚇。我哋喺星期五翻到嚟喺中山，星期六唞下啦咁樣樣。哇！但係完全唔出去，喺屋企唞咗2日。嗱，呢啲就係廣州嘅天氣啦。話落雨就落雨，但係咧好快又會停雨嘅噃。咁啊，而家應該未落嘅啫嚇。至於面前呢度咧，陳家祠 D 出口，如果大家咧要去陳家祠遊玩嘅話咧，喺 D 出口出嚟就係最方便嘅啦。咁喺呢度預約咯，咪揀翻啲夏天出熱頭、出太陽嘅日子唔落雨會比較好啲咯。對面咧就係我哋之前成日所講楊濤廣場，即是嗰個食粥嗰度啊，嗰個煲仔粥嗰度，粵陳記煲仔粥嗰度啊。陳家祠地鐵站係有2個站嘅，8號線同埋1號線。咁好多人咧冇遮咧，就喺度等，因為佢哋怕突然間狂風暴雨嘛。係嚟到而家又唔使開遮喎，好奇怪真係。又停咗雨啦，但係個天咧一樣都仲係咁黑咯。咁我哋話咁快已經去到辦證中心，就喺前邊嘅啫。咁大家如果喜歡嘅話咧，其實一直行往右轉咧就可以到荔灣路啦，即係西華路啊。喺前邊往左轉咧就可以去到龍津路同埋華貴路嘅。仲有清平飯店，不過咧好多人都試過啦，就一般嘅嚇。我咧就未食過，我小時候未去過清平飯店，或者去過，但係冇乜印象啊。嗰陣都唔係好識食嘅啫嚇，好憎食白切雞嗰陣，又冇味啊，又咬唔入。咁但係依家開咗之後，有好多老廣州嗰個都話，也就不過如是，可能對佢期望太大啦。呢個辦證中心佢做緊外牆嘅工程啊，咁所以咧就全部圍住晒，都圍咗一段好長嘅時間嘅啦。咁如果我哋要申請證件啊，咁咧只要係廣州人咧都可以嚟呢度，就唔係需要一定係荔灣區人嘅。咁啊，佢有間屋仔嘅，外邊又做緊工程啦嚇，我哋喺個屋仔度辦簽注咁就得㗎啦。好啦，呢個係一體自助機啊嘛，你搞咗先啦。又可以身份證車價，即係身份證滿咗期限要換都可以喺度搞喎，要入去嘅，要你自己入去嘅。咩意思啊？嗱，你跟住喺度撳咪係咯。我哋呢度仲係24小時服務，即是咧裏邊係全自助，唔需要有人協助㗎。咁然之後咧要體檢就35蚊，其實就入去睇下隻眼得唔得咯。佢就開始處理啦，車管，然之後駕駛證業務，應該係駕駛證期滿換證，咁啊，工本費15蚊，哦，佢係30蚊，係一次30蚊啫，市內20，因為佢要做好之後咧，佢唔係即場做好嘅，佢係冇得揀唔記嘅應該。我同意點下邊，咁啊身份證擺上去啦，就擺咗佢身份證上去，未體檢，你要體檢先。
仲有個靚女喺度嚟處理，呢度體檢啊嘛，唔使喺嗰度。唉，嗱，呢度個室裏邊咁啊，室裏邊我唔入去阻住佢啦。唔可以入去。係啊，我唔可以入去嘅，得佢一個人嘅啫。好先進㗎，裏邊只可以有一個人咯。其實個原理就係查下佢隻眼仲睇唔睇到嘢啦，戴咗眼鏡之後。有冇色盲啦？啲手指仲喺咪度啦？大概就係咁嘅意思啦。即係有冇正常嘅駕駛行為能力咯？不過我可以同大家講咧，佢考到駕駛證之後咧，揸車冇超過5次咯。係啊，5次停車場嗰啲出入啊，試下唔計啊。喺路面嘅話，開過翻去佢阿媽嗰度開過一次啦，喺佢阿媽嗰度開過一次啦，開過2次。呢度咧係寫住 C1、C2。C1 嘅意思咧，即係平時喺條街度行緊嘅手動擋汽車咯。C2 咧即係自動擋汽車。C1 都可以開自動擋汽車嘅，咁即係手波同自動波啦。不過咧而家咧都冇乜人會開手波車，變成一種愛好嚟嘅。搞笑嘅就係我就算攞 C1 牌咧，我都冇開過一次 C1。終於體檢完出嚟啦，已經喺用微信關注呢個公眾號，等一段仔時間。咁啊呢部機咧仲可以換身份證嘅喎，終於搞掂啦！唉，好彩有個靚女教路啫，如果唔係都一頭煙。搞就搞得掂嘅，一頭煙咯。好怕，我以為要去醫院啊。係要最怕，其實去交警唔煩，最怕醫院。醫院又要好煩啊！又要前邊嗰個又唔醒咁嗰啲咧，我哋辦埋通行證。呢個其實上次都好似拍攝過嘅，又係呢種自助機咯。咁啊，確認下一步咁啊得㗎啦。然之後咧，佢就叫你懟張卡落去。簽過香港。調轉咗啲，咁樣。搞錯，係呢邊先啱嚇。連卡入口啊。係。咁然之後咧就等一等，咁佢都係要俾錢嘅。呢個但係咧就掃碼俾錢，呢個好簡單嘅嘢，個女都識操作㗎啦。次出現咗啲小問題喎，嚇！唔通我上次喺香港出過咩事？我唔知嚇，冇理由嘅，正常出入。嗰陣時上次都係用呢部機。然之後等咗入去。喺度轉。咦？預約前往人工窗口辦理，咁得意？就佢唔辦理就我辦理啦嚇。我問過啊工作人員話我要去櫃台問問喎，佢又得喎。我都係去多佢香港一次啫，好奇怪。老婆嘅證搞掂晒，個駕駛證簽注都好搞掂。都搞掂咗。不過咧，我個港澳通行證咧，原來仲有唔夠1個月，唔夠3個月就到期啦，簽唔到，咁啊要重新辦過先。即使話咧，我哋已經去唔到香港啦，證實咗啦，咁冇辦法啦嚇，留翻下次。到香港或者係有原因咧，係咪先？係啊，冥冥中注定咗嘅。你要信佢。係啦，咁我哋可能去肇慶，又或者去揸架車附近行下咁樣啦嚇。話狂風暴雨仲未嚟嘅時候咧，我哋又嚟睇下陳家祠嘅。其實我都帶大家睇過幾次。不過有遊客佢哋都係要嚟嘅。其實呢排遊客少咗，因為全國都知道咧，廣東落咗連場暴雨，咁有遊客，絕對有遊客嘅。呢度係20蚊一位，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就係唔知10蚊定20蚊嘅，但係要喺嗰個位置嗰度預約嘅。咁啊，其實所謂嘅預約咧，唔係你唔預約就冇得入去，而係咧去買飛咁解嘅啫。咁確實佢預約咧嘅目的咧係限制入園嘅人數。咁啊，包括好似去粵劇博物館都係，粵劇博物館就唔使錢啦，都係要預約。但係好多時候都係，如果人唔係太多嘅咧，門口保安姐姐睇到噶嘛，保安主任
咁啊見到冇人入去咧，入去啦。咁遊客嚟講，咁啊梗係最好預約咗先啦嚇。你上微信公眾號啫，好似啱先我哋嗰啲咁樣咧，微信公眾號啫，陳家子幾個字咁，你就可以睇到啲預約啊嗰啲公眾號，咁啊嘗試一下得唔得咯？如果唔得嘅，咁咪就一趟過嚟睇下，今日冇，咪預約聽日咁咪得咯，係嘛？通常去旅行都係咁啊，包括我哋都係。去香港咧，我就真係冇留意咁多啊！個證就過期啊，這樣那樣嘅問題嘅。咁但係如果出國咧，就梗唔可以咁啦。同埋我哋已經算醒㗎啦。我哋諗住去到深圳停低部車，先至book 酒店㗎。好彩冇琴晚book定咁就益咗佢㗎啦嘛，係咪先？唉。仲勁，仲有部咁嘅車，英文字嚟，聖軒藝術服務，呢個係藝術珍品專業送達，即是話佢仲係冷藏嘅喎，會唔會喺香港運過嚟嘅？即係或者運啲展品過嚟呢度睇下咧。到最近嘅地鐵站就係嗰度啦，C 出口啊，對面就 B 出口，呢度係 C 出口。煲湯，買個冬瓜。咁啊要買啲菜先得，如果唔出咧，我哋就做好咗啦嚇。咁咧而家係10點15分。咁先頭咧咪話會落大雨嘅，咁還好彩喎，依家都仲未落。咁啊唔知等陣點啊。咁我哋而家行緊呢度咧就係楊濤廣場咩啊？今晚食豬腸粉啊！好啊，煲湯豬腸粉。原先咧我哋又諗住外遊嘅，咁都係算啦，唔去住啦。咁到時再算啦嚇，應該唔會再出去住㗎啦。可能等下星期先啦嚇，咁所以喺屋企又冇乜餸啊，就要買定啲餸。我琴日買咗嗰啲白菜仔咧，琴晚都食咗啦，要買啲餸啦。粵陳記煲仔粥超級多人嘅一個地方，我哋喺呢度過去會快啲嘅，去市場買餸。幾時都咁多人嘅喎，而家先10點16分開始排隊，咁厲害咩？唔係，佢哋喺度坐下啫，啲叔叔阿姨，係未開工。冇，你個做埋早茶。係做埋早茶就不得了啦。咧已經落起咗啦喎嚇，我哋快啲去買啦！咧又有啲無牌小販啊，俗稱走鬼嘅喺度賣，但好搞笑喎！阿城管就企喺佢後邊，阿城管咧要等佢賣晒先至可以叫佢走嘅。係啊，就唔同我哋之前一集咧去到嗰個番禺嗰度咧，佢係直接搬走嘅，呢度咧要等佢賣埋先走得，5蚊3斤。絲瓜咧喺屋企都仲有，冇理由又買絲瓜，都係睇下熱鬧啲。菜都唔使買，主要買啲肉啊，豬腸粉係啦，豬腸粉今晚食豬腸粉，餡料啊雞啊各種都可以啊，同埋因為就嚟落雨啊，所以好多人咧快手咁樣買啲水果咯。貴價平啲啊，咁啊好平啊！佢20蚊佢。上次買嗰個好鹹啊！我哋喺西朗市場買嗰個。呢種係冇嗰個泥包住嘅，有泥包住就放得耐啲，冇泥包住咧就又得㗎。左邊呢啲就1隻2蚊，右邊呢啲都係1隻2蚊，左邊係3隻就5蚊咁樣。兩隻算。 4蚊雞買咗2隻，咁我哋繼續行啦，要快手啲買先得啦。
嗱，呢度啊葉菜，而家好多市民啊已經攞咗把遮出嚟啦，隨時落雨。哇！一嚟到呢度咁大雨喎，好勁喎嚇！正所謂天有不測之風雲啊嚇，其實辦唔到個證咧都唔係一件壞事嚟嘅。話唔定咧，聽日咧睇新聞話香港又紅色、黃色。係黑色，又話嗰啲高速公路封住咗咁，都唔出奇啊！所以咧，老婆先頭講得啱啊。其實以前咧，我仲係會比較在意呢啲事情。點解？因為我大意啊，就做唔成，計劃佢做唔到。但係有時候啲嘢咧係整定嘅喎。魚咧入到嚟市場，別有一番風味。我哋應該係第二次係喺呢度落住雨入嚟買餸嘅。咁啊呢度咧又人多，車多啊，真係地下又濕，好刺激㗎。我話你想食節瓜定冬瓜煲湯啊？冬瓜好啲，冬瓜多過節瓜。睇下有冇冬瓜買。咁啊，因為近期落雨咧，菜價又比較有啲波動啊。生菜3.8蚊添咯喎，嚇！之前都係3.5蚊，仲有毛豆。琴晚我哋食咗嗰啲毛豆，食咗一半，非常好食，就霎咗水咁樣嚟剝嚟食咯。通菜啊，割咗落雨冇人買蝕本啊！呢度有冬瓜賣。哇！一落雨咧，大家就手忙腳亂。睇嚟呢場雨咧都仲幾大啊！呢啲咧就係近期嘅驟雨啊！行翻轉頭嚟呢度唔使揼雨啊！我哋入去買啲豬骨，落住雨都係咁拍啊！陰公咁啊係都要食飯噶嘛，係咪先？唔知而家啲豬肉又到咩價錢咧？買嚿骨今晚食，因為咧唔出去，星期六都要留喺屋企啊！今晚又要食飯喎，咁啊，所以買啲穩陣啲。同埋而家朝頭早咧買豬肉就冇問題嘅，幾錢一斤啊？23可以啊。呢度唔係啊，統骨都係，咁啊要統骨唔得㗎，唔係統瓜呢度。呢度。28蚊嗱，我哋嚿豬骨就係咁啦，28蚊。咁同埋咧，大家睇下面前呢個俾錢呢個曲啊，咁究竟點樣分佢係微信啦、支付寶啊定咩咧？其實佢叫整合碼，佢係整合咗4個支付嘅形式嚟㗎。咁啊，最常見嘅只係支付寶同埋微信啦，一樣係咁掃同一個碼就得㗎啦。老細就唔使掛到嗰個全部都係嗰啲收款碼咯。超級熱鬧，超級多人，一樣係咁多人㗎嘛嚇，咁啊係因為落雨咧，大家走唔切，好似我哋咁啊，慢慢行，慢慢睇啦。都唔係經常喺呢個區域買豬肉㗎嚇，試過一次傍晚買，攞到翻去啲味咧係有所不同嘅。一分錢一分貨啦，既然係咁啦，既然都落雨啦，慢慢揀下餸咯。同埋咧，外邊係落大雨，呢度落細雨喎，零下再深2.5蚊嘅喎。節瓜1.6蚊咋，抵食喎。咁啊嚟到而家呢個時間咧，啲菜又好似唔係貴得好犀利嘅，可能好多地方運過嚟。始終廣州嘅市場夠大咧，你賣得貴，人哋食第二樣嘅啫嘛，係咪先？種類夠多啊，不過佢唔食菜咪食瓜，唔食瓜咪食菜咯。都攞唔到啦，今晚。係啊，豬腸粉食翻飯啦，外邊太大雨唔好去買啊。我哋係諗住出去外邊買啲豬腸粉嘅，但係太大雨可能都未必買得到嘅。咁啊簡單行一行，行得到咪行咯，行唔到咁咪算咯。從化茄瓜肥肥矮矮好搞笑㗎，2.5蚊一斤。平時咧好熱情嘅老闆咧，今日都好似冇乜生氣。哇！嚟到呢度仲刺激啊超級多人喎，咁啊外邊就有啲水產賣嘅。早排食咁多，再食好唔好咧？因為其實咧呢啲嘢都冇乜所謂嘅，平時飲夠水就得㗎啦。
哇！今日賣生蠔呢度太子賣晒添喎，老細，我哋出翻外邊先啦。好多市民咧都係落雨都要嚟買餸嘅，呢啲咧就係廣州人嘅倔強嘅，因為咧我哋係要食新鮮嘢嘅，因為雪藏嗰啲咧疫情咁你又冇得講啦，擺住喺屋企食新鮮嘢咁啊，所以咧落住雨都要嚟買餸啊，社交嚟嘅咁啊，好似仲有斬料雞又得，講緊呢場雨睇怕都唔細啊，咁應該係嘅。佢話要落3個鐘㗎，天氣預報講，咁啊唔知啱唔啱㗎。咁我哋都快啲翻屋企啦嚇，屋企好彩仲有啲餘糧啫，即係唔係魚食嗰啲餘糧喎，係仲有啲嘢食剩啊，所以平時買多啲咧就有好處咁啊，但係都係水果多咯，或者食荔枝做飯梗唔得啦，蒸水蛋都得嘅啫嘛。咁個土興巷呢度咧。又見到呢個情景啦，就係水浸，佢度啲水去唔切。我又翻到嚟，咁啊，上網預約啦。首先我已經登錄咗㗎啦嚇，咁呢個好似係辦理港澳通行證嚇，我應該就係呢個啦。咁我盡量揀翻啲近啲㗎啦。呢個預約5月24之後。咁應該都係之後，即使話今日23號、24號嗰啲咧，應該都預約唔到㗎啦。我都係揀翻荔灣區辦證中心啦，即係我哋先頭去嗰個咯。咁呢度辦理都好方便嘅。點選完先頭嗰度之後咧，就跳到呢度可以揀日子咁啊！有咁多日子揀，只有星期六係預約滿嘅，我都唔會星期六去辦啦，係咪？星期日就直頭唔做添。咁佢應該星期六可以預約嘅時間次數係會少啲嘅，我就揀下一步。咁就等一陣。咁啊，美味嘅魚肉燒賣咧，就只能再等等啦嚇。咁啊，等到最快，起碼等2個星期，我先至會再去香港嘅。好啦，今集影片到呢度，各位觀眾下集見啦！幫忙 share 我影片俾大家分享嘅，下集見，拜拜。